傷㗎嗰啲俾人試傷啊！佢一定要咬到佢，你個腰咬地先爬你落去啊嘛，佢先爬得你落。咁你前頭嚇我唔落㗎嘛，你而家咬地先爬得我落去啊嘛。嗰啲人話我叻㗎，我可以上下並打啲佢落地下。咁你即係你咬嘢佢腰啊，你一坐落去啊嘛，一坐一壓落去。你如果你唔咬，我人哋好難咬得人落㗎嘛。一咬咩啊係將。呢邊有係啊。佢哋一喐嘅，人哋一管住個手就喐，一捉住你唔好你喐，要捉住你好難喐。即係你同佢下身，一黐你食。咁中間應該咩輸唔到啊？中間唔低估，唔係個輸佢另一層呢啲，我哋抽緊電車唔出去抽下咁多嘢。唔係，阿師頭先話叫佢買電啊，佢抽電。唔係，本你話阿高唔出嚟啊？咁佢話阿高話唔出啊？佢今日唔出啊？今日唔出啊？佢聽日北上啊？佢問過佢啦嘛。屌，如果係人多嘅，因為整個烤全羊食下。